我哋嚟猜個謎語，呢個謎面咧就係木頭長出一畫，事情沒有完成。猜個中文字。3、2、1，答案咧就係未來個未字啦。呢一個未字咧，對於我哋嘅思想咧同埋心態咧都非常之重要嘅。嗱，有啲時候咧，我哋會話有啲嘢我哋咧唔識做啦，例如話我咧就唔識煮飯，或者咧係我冇運動天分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咧能夠將呢一啲説話咧用個未字去改寫，例如話我仲未識打波，或者咧我仲未係咧好掌握到啲烹飪嘅技巧，咁樣咧你就會覺得咧自己係有希望同埋有可能性嘅。有時啲家長咧覺得好挫敗啦，會覺得我唔識得做人哋阿媽。但係如果你能夠話咧，我仲未掌握到一啲咧做家長嘅技巧啦，或者育兒嘅技巧啦，咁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咧係唔係絕望，亦都唔係絕路嘅。只要你能夠咧揾到啲啱嘅方法咧，就會有唔同嘅局面㗎啦。咁當我哋去同學生啦、伴侶啦、子女啦，又或者係去同公司嘅人溝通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多啲用個未字，例如話你仲未了解呢一件事，或者你未達到我嘅要求，咁樣咧比起話對方做唔到咧，係會令對方咧覺得咧你更有包容性啦，彼此嘅溝通咧都會更加好嘅。